挑戰25年全新流派料理 AI 料理，究竟 AI 係咪可以某種程度上改變我哋嘅料理呢？作為縱橫粵菜界30幾年嘅麥廣佛，此時此刻我攞住部手機，大膽提問咗啲一句：廣東係一個做雞非常之厲害嘅一個城市，其中豉油雞非常之有名，可唔可以幫我想出一道從來冇人做過而家非常之好食嘅豉油雞？咁耐仲 AI？用戶想要一道從來冇人食過嘅又非常之好食嘅豉油雞，用戶嘅需求係創新，所以喺調料、烹飪方法或者配料上做文章，可能考慮不同風味融合，或者不常見嘅食材，比如是否可以使用水果嚟增香或者增甜。OK， 出嚟啦！呢道菜叫做果酸解離版話梅菠蘿豉油雞。唔係喎，我見人哋 AI 料理啲名好高大上，呢個咁接地氣嘅咩？他說：呢款創新豉油雞咧，話梅嘅酸同埋菠蘿嘅梅為核心。他說：菠蘿心咧比果肉更加適合煮製。他說：菠蘿蛋白酶咧係菠蘿心中嘅天然酶，可以分解肉質纖維，使肉質更嫩滑。AI 咧果然係一個好科學嘅嚴謹嘅東西。來，眾所周知咧，我哋係非常之嚴謹嘅一個美食節目嚟。所以咧，我哋會辦法按照 AI 注意嘅事項，每一步咁去還原一個料理。材料表喺呢度啊。第一步用鹽醃佢20分鐘，吉佢幾嘢，然後我哋攞啲玫瑰露酒捽喺個雞身上邊，再靜置10分鐘。第二步我哋製作果酸湯汁，呢個菠蘿心大概2厘米。菠蘿心咧唔喺話梅咧，加300ml嘅清水啊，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轉細火，再煲佢15分鐘，過出嚟嘅湯汁備用。第三步，我哋調製個豉油滷水，呢個豉油滷水咧係我哋酒樓經常用嘅。陣間我哋將煲好嘅菠蘿話梅水一齊夾埋佢，煮到個冰糖融化咗之後咧，然後就開始浸雞。換作我哋以前咧，就係將話梅同埋菠蘿咧就咁樣落去，咁樣咧有一個唔好處咧，就係你用唔翻個滷水。AI 勁啊！來，哇，真正！佢比我哋傳統滷水有咩區別啊？多咗啲 AI 味。AI 係咩味？AI 咩味啊？自己去嘅試下咪知咯。3飛3落啊！點解3飛3落咧？因為啲皮咧唔好等佢一下子收縮，唔係佢會好緊。而家咧就係成隻雞擺喺滷水嗰度咧，浸沒咗佢3/4，然後開大火煮滾佢，再轉細火保持85度，成個過程就25分鐘。來25分鐘就完成咗噶啦！睇你隻雞幾靚顏色，哇！做到呢度，當我以為結束嘅時候咧，估唔到 AI 係可以完完全全做到我哋粵菜師傅嘅精髓。當然有最後一步功夫，脆皮處理。咁你驚唔驚失業？我唔驚喎，我係老闆嘛。唔係，我話你手底下啲員工驚唔驚失業？哦，佢哋驚嘅而家。來，隻雞撈出嚟之後咧，就用冰水沖佢10秒，令到佢收緊個表皮，增加個脆感。嗱，我哋攞廚房紙吸乾佢之後咧，就攞啲蜂蜜水去掃一掃佢浸皮，最後就火焰處理嚇。哇！而家聞到香味，燒雞翼，我自細中意食。哎呀！哇！又爆出嚟。以上呢個步驟咧，你攞熱油淋都得嘅，效果類似。唉，就咁見。喂，大聲，你哋小心啲啊！有咗 AI 之後，好容易失業嘅。咁我哋要好好利用呢樣嘢喎。算你打得通喎。哇！切到我件衫，名牌嚟嘅喎。最後咧，我哋淋埋呢啲汁上去。AI 料理之話梅菠蘿雞，唔係啊，菠蘿豉油雞啊，大功告成。你咯，肥仔。唔係，我係點讚 AI 啫，唔係冇點讚。哇！真係呢種酸甜度，我最中意浸皮爽啊！嗱，唔係講笑，經過科學嘅分析同思考，同埋我哋嚴謹嘅處理，就得出咁嘅結果。哇！真係正到不得了，操作簡單，酸甜開胃。喂，你想下次食咩 AI 菜？你喺評論區話俾我聽，整俾你睇。